各位嘉賓、女士、先生，各位現場嘅好朋友、網上嘅朋友，大家傍晚好。好歡迎大家嚟到咧中央圖書館呢度參加第7次嘅古典金情嘅演講會。我係盧偉成，係學海書樓嘅成員，咁代表兩個主辦機構學海書樓同埋香港公共圖書館咧喺度歡迎大家。咁亦都係今日嘅主持人喺度為大家服務。咁今日嘅講題咧就係好重要，或者大家都覺得自己有接觸過嘅嚇。咁個題目咧就係說文解字的現代智慧。說文解字係一個古老嘅字書，第一本字書，距今已經有1900年㗎啦。咁咧，我哋揾到一個好合適、好年輕嘅女教授，但係好合適嘅人選咧，鄧佩玲博士咧就同我哋係作演講嘅。咁我首先介紹下鄧博士啦。鄧博士咧現任係香港大學中文學院嘅副教授。鄧博士係讀書時咧就係喺香港中文大學中國語文及文學系裏邊咧獲得文學士、哲學碩士同埋哲學博士。咁跟住咧就去咗係教育大學咧就任係博士後研究員、專任導師、助理教授，就再去咗香港大學做助理教授，然後升任副教授。咁亦有一段幾長時間啦。咁多年嚟，鄧博士咧就研究係古文字學。古文字學即係古老嘅文字啦嚇，出土文獻同埋上古漢語嘅相關研究。咁已經出版咗嘅專書咧，都係好專門嘅。譬如咧係《天命鬼神及築土》、《東周今文》、《牙詞探論》。有冇讀錯字啊？其實都可以勉強啊。第二咧就係雅頌與出土文獻生成，同埋咧係新出兩周今文及文例研究。咁大家聽到啲題目都知道係好吃樣、好專門嘅題目嚟嘅。咁另外咧，鄧博士亦都出版咗咧論文係差唔多50篇。咁專注嘅課題咧就有出土文獻同埋傳世嘅典籍嘅互證、今文虛詞。今文即係鐘鼎文嘅虛詞啦，同埋文例研究，以及早期中國生死及鬼神觀念的探討。咁係香港教資局咧就係支持佢做咗咧《詩經》同埋今文文獻語言嘅比對分析研究，兩周今文名詞文例研究，同埋尚書與今文文獻語言的比較研究3個計劃。都係好專門嘅高深嘅計劃嚇。咁喺2022年咧，即係今年咧，就開展咗研究教資局研資局裏邊咧，商周今文虛詞、古文字學、語法學及文獻學的綜合研究計劃。咁今日嘅題目咧就係說文解字啦，就都介紹過啦，就係中國第一本字書，東漢嘅經學家許慎就係做嘅。咁有部首啦，有幾個部有首，咁咧就收錄咗係9000幾個字啊。咁內容咧就會介紹係形啦，或者係字嘅解釋，咁好重要嘅典籍嚟嘅。如果傳統嚟講咧，無論係古文經學、今文經學嘅學者咧，都好注重嚇。咁同呢個鄧博士今日咧，除咗介紹呢個咁有嘅字書之外咧，就反而亦都由咗而家嘅角度嚟睇下，佢哋字書裏邊嘅蘊含嘅內容嘅智慧咧，係點樣古嚟今用，令到我哋覺得，咦，原來以前嘅字書同而家係息息相關嘅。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希望各位同我一樣咧，用最熱烈嘅掌聲咧，歡迎鄧博士。咁多謝大家啦，咁亦都多謝盧董事嘅介紹啦，咁亦都好多謝學海書樓同埋香港公共圖書館嘅邀請啦，多謝鄭吉雄教授啦，亦多謝馮國培教授啦嘅邀請啦。咁其實咧
今次呢個題目咧係阿鄭吉雄教授咧希望我講嘅，就佢俾咗一個題目我，就係說文解字。咁其實說文解字，我初初睇起上嚟，哎呀點講咧？因為其實大家都知嘅，其實因為說文解字咧就係東學許慎所撰寫嘅啦。咁呢部書就係一部字書嚟嘅，字書同可能過往大家平常開嘅咧一啲，譬如經史子集啊，或者詩詞啊，有少少唔同嘅嘢，就係咧字書咧就好似字典咁嘅，就一個字跟住列出佢嘅字形啦、字義啦，跟住有時會講埋佢嘅讀音啦，咁咧就好似比較沉悶少少，會唔會咧？咁咧就同埋咧，仲有一樣嘢就係嗱，呢個系列就叫做古典今情，咁要古跟住有今喎。咁我哋就諗啦，我喺度諗說文解字點樣可以講到今情咧，同現代有咩關係咧？咁所以後來咧，我就俾咗呢個題目啊，鄭教授咁就話說文解字的現代智慧。咁咩叫做說文解字的現代智慧咧？咁其實我哋話說文解字呢部書啦，咁我哋都知啦，距離而家有上千年嘅歷史啦。咁我哋亦都知道，其實佢裏邊收咗好多古字，但係收呢啲古字嘅時候，喺我哋而家現代嘅生活裏邊，究竟說文解字部書可以幫到我哋解決現代生活嘅一啲，譬如尤其是喺語言上嘅溝通上嘅，對於我哋有咩價值咧？咁今日我喺呢個講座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咁而喺呢個講座裏邊，當中牽涉當然就因為其實係一個我哋話係對公眾開放嘅一個講座啦。咁所以咧，其實除咗學術性之外，亦都希望咧就可以做到一個比較普及，亦都係公共圖書館希望或者學校書樓好希望做到嘅，就係一個我哋話將一啲我哋叫典籍文獻一啲古典嘅作品能夠做到一個普及化。咁所以喺度咧，我亦都會配合一啲我哋今日經常會遇到嘅一啲例子，咁就希望能夠帶俾大家一啲我哋可以講話即係一啲新嘅一啲想法啦，同大家分享啦。咁其實就係咪可以 share 個 PowerPoint？咁好啦，咁咧其實咧，我哋咁咧 OK，咁咧我哋都話啦，其實咧喺開始之前咧，我就引咗一位清人黃明成嘅一個佢嘅一段說話。佢講嘅一段說話，佢話咩咧？佢話說文為天下第一種書。佢話遍天下書不讀說文，猶不讀也。但能讀說文，儒書皆未讀，不可謂非通儒也。嗱，咁咩叫通儒咧？通儒簡單嚟講咧，係指一啲學識淵博嘅學者啦。咁學識淵博嘅學者，如果根據佢呢段說話，佢講啲咩咧？就話說文就係天下嘅第一種書。我哋讀遍天下書，如果冇讀過說文，就咩咧？就唔可以稱得為你學識好豐富。咁點解咧？嗱，我知道現代人咧，其實好少會即係其他書，即係可能讀好多書，但係都未必一定會攞本說文出嚟讀嘅，因為覺得啊係一本字書，好似好沉悶咁樣樣。但係其實咧，佢呢段說話咧帶出一樣嘢就係咩嘢咧？說文呢部書咧就係喺我哋整個經學、整個中國學術思想或者整個中國嘅文獻發展裏邊，有一個好重要嘅地位，就係咩咧？由於說文係一部字書，佢最重要係咩咧？為我哋解決就係我哋讀書嘅時候遇到嘅一啲我哋話字義或者詞義上嘅疑難。咁所以說文佢嘅重要地位係咩咧？如果大家去睇，你去話掀開四庫全書，說文係位於經部嘅。經史子集嘅經部，咁佢經部就幫我哋去解經，就係因為我哋都知啦，中國學術史上就經學好重要嘛，
幫我哋去解經，呢個係好重要一件事嘅。咁好啦。咁我整個講完呢樣嘢，話說文好重要。咁我整個講座會一個點樣嘅架構去講咧？嗱，咁我亦都照顧到可能有啲部分嘅觀眾或者聽眾未必個說文，或者未必對說文有太深嘅就係太多嘅認識啦。咁所以喺呢度咧，咁第一步咧，我就會講一講咧，簡單介紹下說文係一部咩書。咁會講下許慎同說文解字嘅一個關係啦。當中包括我會講下，譬如許慎究竟佢嘅生平係點樣樣啦，說文呢部書佢嘅撰寫嘅背景啦，跟住去到第二部分啦，亦都教下大家，當你攞到一本說文解字，你應該係點用咧？咁就牽涉到佢個體例嘅問題啦。咁裏邊有好幾條嘅體例啦，包括金序說文、合意古奏、分別部居、不相雜詞，跟住仲有就係先訓其義、次釋其形、次釋其音。到最後啦，就真係正題啦，就係話究竟說文解字喺現代有咩智慧？咁當中我分3個部分同大家講嘅。第一個部分咧就係古今嘅關係，就係究竟現代漢語裏邊有啲咩嘢嘅語言現象，有啲咩嘢嘅字詞，我哋可以喺說文度揾到咧。第二個，我哋就放遠少少個眼界，咁除咗我哋講方言說文有啲方言字詞之外，仲有我哋會發現喺其他國家借用嘅漢字，原來喺說文都揾到一啲影蹤嘅喎。再去到第3部分，就除咗字詞意義之外，我哋將佢再擴大，就係文化啦。究竟喺整個文化源流裏邊，說文法可以扮演住咩嘢嘅角色咧？咁我哋就會從3個方向去睇。咁首先第一部分。咁咧就會講下許慎與說文解字啦，當中包括佢嘅生平同埋撰寫嘅背景，說文嘅撰寫背景啦。咁許慎係咩人咧？嗱，咁其實咧，我特登就揾咗幅圖出嚟嘅。其實我準備呢個演講前我都唔知嘅。咁原來咧，當我諗下形象化下啦，揾許慎究竟係咩樣，睇下有冇記載嘅時候咧，就揾到呢幅圖。呢幅圖就係位於咩咧？咁其實我都唔知，原來咧喺河南省咧有個叫做塔河市，有個紹陵區就有個許慎文化園。咁呢個就係點咧？就係許慎嘅故鄉嚟嘅。咁嗰度咧就起咗個文化園。咁咧我哋話睇許慎嘅生平咧，咁我哋從咩嘅典籍會睇到咧？就《後漢書》有記載，《後漢書》咧有2段同許慎相關嘅記載，佢就講啦，佢話許慎咧就字叔仲，佢話就係汝南紹陵人也。汝南紹陵人係邊度咧？其實就係頭先所講嘅河南省塔河市呢笪地方。咁咧好得意喎，喺裏邊咧佢點形容許慎咧？佢就有對於佢嘅品格有3個字形容嘅，佢就話性純篤。就係咩咧？性純篤係指咩咧？就話即係佢講個性，佢嘅個性係好忠誠，係好忠誠、好忠直嘅，係一個好純，即係佢係比較即係叫做樸素啦，即係比較忠實、質樸啦、厚重嘅一個人啦。咁咧佢咧另外啦就話佢少咧就博學經直，就係好年少嘅時候已經博學經直噶啦。咁咧當時有一個學者，可能大家比較熟悉，就係一個叫馬融嘅人，就經常咧去推敬之，就係經常咧就去讚賞佢嘅。咁所以當時有句好重要嘅說話，話五經無雙許叔仲，就係話許叔仲就係許慎咧就通5經。我哋都知啦，5經就係詩書禮易春秋。喺當時咧，佢唔單止說文解字，原來佢係通5經。嗱，呢個亦都好重要一點咧，就頭先我講話說文解字幫我哋懂經典，係咪啊？所以佢能夠通5經，先能夠做到呢本說文解字出嚟。佢話啦，跟住後邊咧就講佢做過啲官嘅，佢就做過咧，就譬如好似為郡嘅公曹啦、舉孝廉啦，甚至亦都做過一個窯長，窯就係一個地方名啦，佢之長啦。跟住最後尾咧就講佢咧喺屋企過晒身，就咁樣樣嘅。咁但係咧仲有一段咧就比較有趣啲嘅，下邊佢就講啦，
許慎咧曾經咧就係以五經傳說裝彼不同，即係咩意思咧？就當時五經咧，佢認為咧有裝彼，即係裏邊嘅記載啦，有啲唔同嘅地方，所以點咧就係寫咗一本叫做《五經異義》嘅書。另外仲有我哋見到就係《說文解字》兩部書。咁但係而家好可惜咧，就係咩嘢咧？佢《五經異義》呢部書咧已經失傳咗啦。咁而家只剩翻咧就得《說文解字》呢部書嘅啫。咁所以咧，其實總結一句咧，其實我哋就可以總結到6樣嘢。我哋而家知道許慎嘅就佢係何許人啦，跟住另外佢性格就係比較敦厚篤實啦，跟住另外有五經無雙之稱啦，做過一啲官啦，咁有2部書啦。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佢咧就係老師係邊個咧？就係賈逵。就係當時古文經學派嘅創始人。咁點解要提呢樣嘢咧？咁一陣間同《說文解字》佢點解要做《說文解字》部書好有關係嘅。咁咧，我哋話咧，佢點解要做《說文解字》呢部書咧？咁呢個咧，亦都係我哋讀《說文解字》嘅時候要注意嘅。點解咧？因為有好多人咧會誤會話，哦，《說文解字》係一個字書，就純粹咧就解個字形嘅啫。咁但係其實除咗字形之外，佢嘅價值究竟喺邊咧？咁喺度我會同大家講下。嗱，咁《說文解字》咧，佢嘅最重要嘅一個背景就係咩咧？時咧，我哋話兩漢嘅時代咧，就係一個今古文經學就係論真嘅時代。咁我哋都知啦，就係喺秦代秦始皇，即係我哋好簡單講，就係秦始皇佢即係佢焚書啦，焚書之後，當時就剩翻嘅書唔係好多啦，所以就係點樣啊？咁當時有啲人咧就會用漢代嘅文字寫翻啲經書出嚟啦，經典出嚟啦。咁但係有時有部分咧就仍然冇燒晒，就流傳到漢代，就所以就係嗰啲就叫古文經，用漢代嘅文字寫出嚟就今文經，咁就有所謂今文經、今古文經之爭啦。咁咧。當時咧就有句說話就講啦，佢話武帝廣開獻書之路，8年之間，書積如憂山，就咩意思咧？就係我哋要知道《說文解字》佢撰寫嘅背景咧。首先第一樣嘢就係今古文經之後，由於咧好多秦始皇焚書坑儒之後，由於有好多書冇咗，咁所以咧就好多時咧就當時武帝就廣開獻書之路啦，希望啲人獻書。咁所以咧就獻咗好多一啲經書，一啲唔同嘅書喺當時出現咗。咁咧，我哋話咧喺《說文解字序》裏邊咧，亦都提出咗咧當時咧《說文解字》呢部書裏邊咧，其實佢嘅材料來自啲咩？咁當中咧《說文解字序》裏邊就話啦，當中有一個叫做中書嘅嘢。咩叫不中書咧？就係當時咧，其實咧簡單嚟講咧，就係當我哋當時秦始皇焚書坑儒嘅時候，咁咧就唔係所有書都冇晒嘅，咁咧有啲書就收埋咗，咁收埋咗喺邊咧？咁就係咧相傳根據佢記載啦，就係喺孔子嘅屋嘅牆壁裏邊，去到漢初啦，所以咧就魯公王壞孔子屋。而《禮記》《尚書》《春秋》《論語》《孝經》，咁呢啲咧就係當時我哋話咧，就係先秦流傳到漢代，其中能夠得到嘅其中一部就係壁中書啦，一部分嘅書。另外咧，有啲人會獻書嘅，譬如好似北平侯張蒼曾經獻過《春秋左氏傳》啦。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咧，想同大家講下喎。咁咧，我哋成日都覺得許慎啊，究竟佢做《說文解字》嘅時候，佢睇到啲咩材料咧？嗱，其中一個材料好重要，就係咩咧？喺《說文解字序》佢自己講嘅，佢話郡國亦往往於山川鼎彝。咁我哋而家咧成日講話青銅器啦，咁咧青銅器有所謂考古出土啦，係咪啊？咁最早嘅青銅器幾時考古出土咧？根據我哋依度嘅記載，應該漢代已經有青銅器嘅出土噶啦。咁咧《漢書》同《史記》都有記載，甚至咧喺係《漢書》同《後漢書》都有，《漢書》
裏邊有記載啦。咁喺《漢書》裏邊咧，其中有一個故事，甚至咧佢會記載就記載啲咩咧？就記載當時咧就係有一個人叫李小軍嘅，咁咧佢就見到一件青銅器，佢咧能夠辨識上面嘅文字係講緊啲咩嘅，跟住令到咧全個宮裏邊嘅人，因為青銅器都係獻上俾皇帝嘅咯，咁咧全個宮嘅人好驚訝，跟住點咧就以為佢係有幾百歲嘅人嚟嘅，所以識以前嘅文字。咁所以咧我哋話咩咧？許慎做說文解字嘅時候咧，佢係可以見到先秦嘅文字嘅，呢個係幾肯定嘅。當中因為裏邊有壁中書啦，跟住亦都有啲人獻書。佢協，譬如好似北平侯張蒼嘅獻書咯，咁另外又有山川德鼎頤，咁另外咧仲有一樣嘢咧，咁我哋都要知嘅，就係話咧，我哋去到漢代咧，有所謂今民經同古文經啦，咁但係有一個現象就係咩咧？許慎點解要做說文解字咧？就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當時嘅人咧就係重金輕古，當時佢認為啲人重視今民經，而輕視咗古文經，對文字咧經常有所誤解。咁呢個咧亦都係喺許慎嘅說文解字序裏邊提到嘅。佢就話咧，當時嘅人咧就認為時嘅古文就係一啲咩咧，叫做向北虛造可知之書。跟住啦，佢話又稱從之弟書為倉頡時書云，父子相傳，何得改譯？其實就講啲咩咧？其實就係簡單嚟講咧，我唔講得太複雜啦。呢啲文獻嘅資料就係指啲咩咧？就係當時漢代嘅人，咁就認為咧，佢哋漢代用緊嘅文字，或者當時用漢代後來流傳嘅今民經，先係最重要嘅，而輕視咗古文經。就古文經就先秦文字寫成嘅一啲當時另外一啲經書咯。咁所以咧，許慎就提出呢樣嘢，就覺得要用說文解字呢部書去提倡古代嘅古文，即係咩咧？就係先秦嘅文字。所以說文解字呢部書咧，我哋話咧，其實你會見到咧，佢整個嘅體例就係啲咩咧？我哋由第一個體例就係話佢今序說文合議古就係講啲咩咧？其實喺說文解字裏邊，佢收錄嘅字，除咗話少算之外咧，仲有一啲其實就係應該係屬於先秦嘅文字，先秦嘅文字。咁譬如我哋掀開說文解字，佢第一樣嘢我哋好重要要知道嘅，佢嘅體例就係今序說文合議古就。咩叫今序說文合議古就咧？咁喺呢個 screen 或者用呢度睇。咁呢個就係說文解字嘅一條資料啦。咁上面呢個咧，其實就係說文，就係小算嚟嘅。咁而下面咧，有好多時咧，佢會列出一啲所謂古文同奏文。咁有啲人會問咩叫古文奏文啊？呢個就係千古懸案啦。其實講咗好多年都係講唔清嘅。但係喺度我都唔想同大家就太多時間去講呢啲咁複雜嘅學術問題啦。咁總之簡單嚟講，古文同奏文應該就係先秦嘅文字。咁我哋嚟睇下咯。呢個就係咩字咧？呢個就係一個子字。子字咁咧，其實睇個小算嘅子字咧，你會見到就係一個咁嘅形狀嘅。咁跟住咧，佢咧下邊咧就好有趣嘅。咁佢用咗當時嘅陰陽五行嘅一啲解釋去解嘅。佢就話咧，11月陽氣動，萬物之人以為清。咁象形呢啲唔好理啦。咁佢呢個咧就唔完全正確嘅。我哋睇前啲，佢就話啦，佢呢個咧就係古文子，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奏文子。嗱，咁古文同奏文就係我哋話係一啲先秦嘅文字啦。有啲人話古文就係東土嘅文字，奏文就係西土嘅文字。咁我唔去詳細解釋咯。但係我哋再嚟睇下，呢個係咩字咧？呢個就係我哋出土文獻裏邊喺甲骨文見到嘅子字。咁咩叫子啊？其實我哋現代漢語嘅子，我哋可能通常就諗起，即係我哋廣東話仔啦，即係男仔啦，係咪啊？我哋嚟睇下個子字。嗱，個子字咧有幾種寫法嘅。咁而呢幾種寫法喺甲骨文裏邊咧，其實係可以同說文解字咧嘅字形咧，可以係對應到嘅。而且好有趣一點咧就係，子啦，好明顯一個頭啦，兩隻手啦，係咪有個身啊？跟住呢個我其實好中意呢兩個子字嘅。咁就係咩咧？見到呢個字就三條毛，係咪喺個頭殼頂啦？跟住有兩隻腳嘅東西喺度撐下啦。跟住呢個字咧仲得意有埋眼，係咪啊？喺甲骨文。
咁咧，所以其實講啲咩咧？又問下大家啦，只係呢個係男仔定女仔啊？男仔定女仔啊？分唔到，男女都分唔到噶喎，係咪啊？所以記住啦，以後讀文言文字咧，最早咧純粹係指細路仔嘅意思嘅啫，不分男女。不分男女，係到後來先去分到，就當佢詞引申嘅時候咧，先變咗一個男字嘅意思。咁所以咧，我利用呢條資料講啲咩？第一樣嘢教大家讀說文，就係話我哋睇完知道，哦，其實只有佢幾種寫法，說文、金句、說文、結古就。第二就話，哦，說文講嘅資料其實同我哋而家出土嘅就係上千年以後、2000幾年以後，就係我哋話嘅一個出土。差唔多2000年啦嘅一個就係出土材料係吻合嘅甲骨文裏邊，所以可以見到說文解字其實佢有佢嘅價值所在嘅。咁好啦，跟住再嚟啦，我哋話咧讀說文要知道另外一樣嘢咧，就要做分別部句不相雜次，咩意思咧？說文解字咧，其實咧佢就會將咧所有字分為部首。咁咧說文解字係中國第一部字書啦。咁呢個部首嘅概念咧，亦都係由說文解字開始創。咁說文解字佢創立嘅時候，其實佢當時咧有一句說話嘅，就係咩咧？就係話此14篇540部，就分為540部。咁而家我哋所用部首有幾多個？知唔知啊？而家我哋好少查字典啦，係咪啊？其實咧就如果根據開禧字典咧，就係214部。214部，咁咧你會見到個數咧係減少咗嘅，但係咧其實咧呢214部咧係由說文慢慢演變過嚟，而家咧好多字典咧基本上都用開禧字典嘅214部，咁但係當然有啲字典會多啲，有啲字典會少啲，咁有唔同嘅分法。咁咧我哋再嚟睇翻說文嘅字嘅字。即係個部首啊，究竟係點睇咧？其實好有趣嘅。說文咧，佢好容易揾佢每一個部首嘅。譬如好似喺呢度啊，咁係話，譬如第一個一，咁佢話唯初太次，道立於一，造分天地，化成萬物，凡一之屬，皆從一。咁咧呢個就係第一個部首，就係一部。跟住去到邊度啊？我成日同啲同學會講話1、2、3、4、5，見唔見到一度文5啊？係咪啊？文5，咁呢個就係一部，跟住下一個部首咧，呢個係咩咧？就係個上字嚟嘅，上就指住上邊，第二個部首就係上部，就係咁樣睇嘅。咁所以咧，逢親一嘅部首，你會見到個圓都係從一嘅，天亦都係有個一嘅喺度嘅，跟住後邊全部都係有個一，跟住上個低就一點一畫，就佢認為係個上嚟嘅，就係咁樣樣。咁呢個好簡單咁講一啲概念俾大家啦。咁跟住啦，我哋仲有一樣嘢要講嘅，就係說文解字咧，佢嘅整個咧，其實我哋成日話佢係字書嚟嘅，但係咧好有趣嘅，我哋就話咧，其實佢解釋字嘅時候咧，佢係從3方面解嘅，佢唔係淨係講佢嘅字形嘅，佢係先分其義，次釋其形，最後尾再講佢嘅讀音。咁譬如咧喺呢度咧，我就攞個禮同大家講下。咁個禮咧，其實你會見到咧，佢話禮你呀，所以時辰至福也。咁呢個咧，你會見到咧，就個禮字時辰至福。咁我哋講禮咧就禮貌，係咪啊？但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個禮其實係從士字部嘅咧？士字部係咩啊？士字部同祭祀有關嘅，咁所以最早嘅禮咧都係同祭祀有關。所謂時辰至福就係祭祀啦。咁所以我哋話禮咧，其實就係一個就係所以時辰至福啦。跟住後邊啦，佢就話從事從禮，禮亦升，就見到啦。呢個從事從禮啊，即係由事同禮兩個偏旁組成嘅。咁咧呢個就係講佢嘅字形。咁就會問啦，咁邊度講佢嘅讀音啊？哦，原來說文去解咧，就係話咧呢個禮咧，其實咧亦係一個聲符嚟嘅，除咗一個形符，亦都係禮亦升。呢個字就讀禮咁樣樣。咁所以咧，簡單嚟講咧，說文解字每一個字咧，其實都有形音義，都有講嘅。形同義通常都有講，音就未必。點解啊？因為我哋漢字唔係所有都可以用字形
從個字形睇到佢嘅讀音嘅，只有形聲字先可以從字形睇到讀音嘅，有聲符嘅字。所以咧喺呢度咧就簡單一個好簡單嘅概念。咁到後邊啦，真係我要講嘅嘢啦，大家知道下說文解字係點啦。咁就講咧說文同現代嘅智慧有咩關係？嗱，咁第一個部分咧要講咧就係話，我哋話咧現代漢語啦同古代漢語啦，嗱咁說文啦裏邊就用咗一啲古義啦，咁我哋就要叫古代漢語啦。咁我哋都知古今漢語咧係一個源流嘅關係嘅。咁其實喺現代漢語裏邊咧，我哋會發現咧有好多常用嘅字詞咧，其實佢用咗一個古義，而呢啲古義咧其實可以喺說文解字度揾得到，可以幫助我哋咩咧？比較準確咁掌握一啲現代漢語嘅一啲常用字詞義。咁譬如有啲咩咧？咁我舉一個例子俾大家。嗱，呢個例子咧就大家成日都會用嚟即係做名啊或者之類噶啦，就因為都係一個我哋話一個意義比較好嘅一個字嚟嘅。呢個咧就係一個益字，一個益字。嗱，咁益咧其實如果喺呢度咧，你就會見到咧，其實就援引咗說文解字佢嘅意思，佢就講話咁益就係咩咧？佢就話堯也，咩叫堯咧？就係多嘅意思。但係咧呢個我想講下邊佢講咩咧？佢就話從水冥益之意也，即係講啲咩嘢咧？係冥益定點咧？其實就係冥日之意也。呢個益其實就係益，即係講啲咩咧？我哋嚟睇一睇啦。嗱，咁其實咧。我哋見到個益字咧，你會見到咧就係咁寫啦。而家咁咧，你見到小算咧就係一個咁嘅寫法嚟嘅。咁如果我幫大家去查埋一啲古文字材料咧，就係一啲咁嘅寫法。大家見到啲咩啊？係咪有個兜咁樣樣啊？係咪啊？有個兜，呢個兜係咩咧？其實睇下銘，我哋而家成日話器皿嘛，就係一個兜。跟住裏面咧，就你會見到咧。有幾點嘢嘅，通常咧我哋讀親古文字咧，一點點咧來來去去都係一係水嘅咧，一係有時就肉汁啦，有時喺個肉度加幾點就肉汁啦。咁呢個就係一啲水，咁啲水咧，咁大家咧再睇小算上邊呢幾個睇好似唔係好似水，但係如果將佢90度轉一轉，你就明啦，係咪啊？一個皿上邊有啲水，咁其實最早其實個滿係咩意思咧？其實說文已經話俾我哋聽啦，就係咩咧？就係日嘅意思。今日我哋有日呢個詞，就寫滿瀉嘛，係咪啊？所以個益咧最早其實就係滿瀉嘅意思嚟嘅。咁所以咧，喺《呂氏春秋》就講咗句，佢話就雍水捕日。驚人忽之，雍水就係一個我哋河流嘅名啦，就佢滿瀉啦。咁但係咧，滿瀉我哋話同現代漢語，我哋見到個益字諗唔到滿瀉嘅意思喎。但係後來點樣會引致我哋現代漢語同滿瀉裏邊有咩關係咧？咁我哋一路嚟睇咯。由於滿瀉咧就佢引申有多嘅意思，因為嘢多先滿瀉嘛。咁所以喺《戰國策》裏邊就有一句啦，佢話可以令楚王冀入下東國，可以益國於楚。佢就話益就多也。咩叫益國於楚咧？就喺楚地割多啲土地嘅意思。而又我哋慢慢又後來變咗有增加嘅意思，所以我哋話益其實喺現代漢語好多時成語裏邊，譬如精益求精，係咪啊？就有更加增加嘅意思啦，即係佢話做得好就更加好，相得益彰就係話指兩樣嘢佢哋就係當佢放埋一齊嘅時候就點啊？能夠佢哋兩者可以互相就表示就係能夠表示互相配合啦、映襯啦，凸顯出自己嘅優點啦。跟住仲有我哋成日祝人延年益壽，係咪？益壽就增進佢嘅壽命啦，即係更多嘅意思咯。咁去到多嘅意思，去到今日我哋見到個益字會解做咩咧？其實基本上都解利益嘅意思。咩叫利益啊？咁我哋就其實
會令我哋諗起一句大家而家成日講噶啦，滿招損，謙受益。其實呢句說話好古老，好古老嘅，係出自邊度嘅咧？就係尚書，就係指人對於自己嘅成績感到自滿，就會損就係咩啊？就會有損失，會有招嚟一啲災難嘅意思咯。咁謙受益，當你謙虛嘅時候，就會得到益處。咁所以咧，我哋話咧，其實咧，透過說文解字咧，雖然佢提出咗佢嘅本意就係益，就係滿瀉嘅意思，但係其實呢種滿瀉嘅意思咧，去到後來現代漢語咧，我哋係一路用從滿瀉個本意再引申嚟嘅，所以個益就有多，由滿瀉嘅多嚟到而家，我哋話利益都係多噶嘛，好嘅意思就係咁樣樣啦。咁好啦，另外啦，我哋再嚟睇另外一個字，我覺得比較有趣嘅。呢個咧就係一個咩字咧？就係個饑字。嗱，饑咧喺說文解字考得好有趣嘅，佢就話少食也。咁我啲人咧，大家就諗啦，點解同食有關咧？嗱，咁其實呢個饑字咧，如果你睇隔籬我列個幾個古文字字形咧，其實都係個饑字嘅。你會見到咧有一個呢個東西係咪啊？你會見到就係一個即係相同嘅就係呢個係一個咩字咧？係一個咩嚟咧？就係個記嘅呢個邊，呢個邊。咁記嘅咧係咩咧？你哋見到有一個，總之係一樣嘢，跟住隔籬似唔似一個人啊？似唔似睇唔睇到啊？一個人跪咗喺度，見唔見到啊？但係要留意喎，嗰個人跪咗喺度咧，好得意嘅，你會見到咧，佢凸顯咗喺個地方，見唔見到個頭啊？個頭咧，點解咁寫？佢係咩嚟嘅咧？嗱，喺我哋古文字裏邊咧，咁樣寫咧就係指佢擰轉頭嘅意思。咁點解要擰轉頭啊？咁就同我哋話依個部位其實係指啲咩咧？係有所關係嘅。咁其實係點咧？咁喺度咧就有兩個圖片俾大家，係一個青銅器。咁唔知大家咧有冇食過九大簋啊？冇食過九大簋。咁咧，知唔知九大簋即係咩咧？我仲記得細個嘅時候，大家咧即係當時大家嘅教育水平冇咁高，以為即係九大隻簋啦，係咪嗰啲簋咯？咁但係咧就唔係，原來我後來就學識一個字，咁就知道咧，哦，原來個簋字係咁寫嘅喎，係咪啊？而家咧大多數人都唔會錯噶啦。但係簋究竟係啲咩咧？其實簋就係呢幾件東西就叫簋啦，係一種古代嘅青銅器嚟嘅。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咧佢就係攞嚟載食物嘅，咁好靚啦。有時咧佢有一個方座，仲要少咧，有時好得意嘅，個方座裏邊仲有個啷啷嘅，即係有個有個即係嗰啲我哋廣東話啷啷啦，你哋明我講咩？咁咧你拎嘅時候咧，佢 suppose 佢會響嘅，假設佢會響嘅。咁咧我哋再睇翻頭先嗰幾個字啊，頭先嗰幾個字係啦，咁你覺得咧似唔似啊？係咪因為啊？咁所以其實本意係講咩咧？再睇翻說文同食有關嘅咩咧？嗱，簋就係咩咧？係載食物嘅。咁以前咧，我哋其實大家都識鼎嘅啦，鼎就係三隻腳嘅。鼎咧，我哋喺青銅器裏邊咧就係用為單數嘅，簋就雙數嘅。鼎同簋咧會相配使用嘅，好多時都會咁樣樣嘅。咁所以就係咩咧？一個人向住一隻簋，跟住咧就擰轉個頭，就代表咩咧？就係食完嘅意思。咁所以我哋話咧，其實咧饑咧本身最早嘅意思咧係指食盡。譬如我哋話春秋桓公3年，呢個食就唔係指食物咯，呢個食咧佢就再用喺第二度嘅，就係日有食之，就日食嘅意思。日有食之就日食，咁就饑就日食完咗啦。但係當然人食完都係可以講饑嘅，呢個就日食，日食就唔同嗰啲食啦。不過都係喺古人嘅概念都係俾嘢食嗰一個太陽。咁好啦，跟住啦個饑咧亦都有完結嘅意思，後來引申有完結嘅意思。所以我哋而家有個詞叫做既往不咎。咁唔知大家知唔知既往不咎本身係咩事啦？既係完咗嘅事。
往都係完咗嘅事，就不咎不去追究。咁咧，所以《論語》呢句既往不咎出自《論語》，《論語》8篇話，佢話成事不說，遂事不諫，既往不咎。咩意思咧？就成事，件事完成咗就唔再提啦；遂事不諫，件事如果做咗就唔再去勸你唔去做啦。咁佢話既往不咎，過去嘅事就算啦，《論語》就係咁講。所以我哋亦都有一個成語叫一如既往，既同往都係以前嘅事嘅意思。所以到完結後來再引申就變咗啲咩咧？就我哋而家個記就有已經嘅意思。譬如我哋話既得利益啦，既成事實啦，甚至一言既出，駟馬難追啦，係咪啊？跟住下邊我哋亦都話啦，仲有一句叫做既來之則安之，係咪？已經嚟咗嘅嘢，我哋就安就處之泰然。但係要留意咯，其實咧呢句嘢係出自《論語》，要留意一點。我哋睇下原本係講緊啲咩？佢話啦，遠人不服則修文得以來之。佢話既來之則安之，其實係指啲咩咧？呢個遠人啊，係指遠處嘅，遠處嘅人，遠處嘅人就係指非，即係非可能係。即係唔係中原嘅人或者之類啦，咁咧就佢或者其他人啦，唔係中原，其他人啦，即係外邊嘅嚟嘅人啦，就當佢不服，如果唔服嘅話咧，就點啊？即係話其他國家嚟嘅人啦，可以咁喎。唔服咧，我哋就要用文德去安，就去既來之則安之，去安撫佢。即係話對於外邊嚟嘅人、外族嘅人。我哋係要用文德嚟感化佢嘅，其實係講呢個意思。但係而家咧，我哋就抽咗後邊6個字出嚟，就既來之則安之，指處之泰然嘅意思，將呢事。咁好啦，跟住我哋又再睇睇咯。有個既字，其實咧本來咧仲有幾個字嘅，係啦。咁咧其實有個既字啦，跟住我哋仲有啦，中間呢個就係即將嘅即字，即將嘅即字咧同個既就係一個相反嘅字嚟嘅。見唔見到既就個頭擰轉咗嘛？即就係望住佢，望住佢就係咩咧？就係即要食，就係快要食嘅意思。所以今日即將嘅即就係表示快就將來嘅意思。同埋好啦，俾你哋估下啦，喺你哋嘅右手邊嗰個最右手邊嘅字係咩字啊？再估下，有堆人對住個鬼喺度食，有啲咩人會一齊食噶？我哋擺盤菜，香港同鄉嘅人，明唔明我講咩啊？呢個就係個鄉字啦，就係中間有一個鬼，大家一齊共食，有2個人一齊，當然唔止2個啦，但係文字唔係圖畫啊嘛，我哋就將佢個具體嘅意思帶咗出嚟已經可以啦。咁呢個就係個鄉字，鄉人嘅鄉，鄉村個鄉。咩叫同村嘅人啊？同鄉嘅人啊，就一齊食嘅人就係鄉。嗱，咁所以我哋話咧，從呢啲啦，亦都可以帶到我哋就係古今嘅一啲意義啦，古為今用啦。好啦，跟住再嚟睇第2個字啦。第2個字咧就玩下嘅啫。其實咧，我哋今日講門戶嘛，係咪啊？咁呢個門咩叫戶咧？說文就講咗啦。嗱，門文嘅我哋就唔好理啦。佢話從二戶，咩叫從二戶咧？你睇個字形見唔見到啊？就係其實咧，就係兩邊嘅戶組成嘅。跟住啦，戶就係咩咧？佢話半門若戶，半門即係得一半嘅門叫戶。咁所以門戶咧，記住啦，都係門。不過我哋香港人而家好可憐，係咪啊？我哋嘅屋通常就只有戶嘅啫。咁如果你屋企有門咧，咁可以大家成日都講笑，大家去探下佢，可能成班人都走得落啦，能夠兩邊開喎，呢度嘅門就可以兩邊開啦。咁所以咧，其實咧，記住門戶咧就都係門嚟嘅。咁咧，所以我哋今日有個詞叫做小心門戶。其實門戶都係指門。仲有咩詞咧同門戶有關？呢個就係一個圖啦，展示你會見到啦。門就兩邊嘅，戶就單邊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讀古書咧，其實佢就係咁嘅。好多時咧，佢會指咧身邊嗰個門，跟住再入去裏邊塞
即係裏邊嗰個就係戶。通常戶咧就係一個公室結構裏面比較裏面嘅地方，即係可能係一個房裏邊嗰所用嘅，咁就係單邊嘅戶。咁其實咧，唔知大家有冇成日即係可能你會都諗到啦，即係我哋門戶其實都係指門，所以我哋有所謂門戶之見啦。所以有一個詞足不出戶，因為而家咧好多人會受到下邊呢個窗戶個戶影響，以為戶都係窗嘅，其實唔係。窗戶嘅戶咧，其實係指門，窗戶本身係指窗同門，但係後來咧，我哋咧個戶咧慢慢消失咗個意思，就窗戶咧就結合埋，我哋成為一個複合詞，就淨係指窗嘅意思。所以足不出戶咧就係出不出門嘅意思。門當戶對啦，即係門當戶對，門同戶都係指門，跟住戶籍啦、大戶人家呢啲其實都係同門有關嘅。咁我哋要知道啦。咁另外啦，仲有一個啦，就係另外一個詞叫做尋常。尋常咧，咁其實咧咩叫尋，咩叫常咧？咁大家今日都知尋常就係好普通嘅意思啦。但係我哋睇下說文佢為我哋帶嚟啲咩資料咯喎。咁咧說文後邊咧就會講啦。嗱，前邊咧佢就講好多嘢嘅，我哋就唔好理太過複雜。我哋就講後邊，佢話啦，就係度人之兩臂為尋8尺也。咩意思咧？咩叫做尋咧？其實咧就係咧咩意思啊？人之兩臂咁闊，即係攤開隻手咁闊，就叫做尋啦。佢話8尺，當然看尺同我哋嘅尺唔係咁咯。咁咩叫做常咧？我哋睇小爾雅講啦，佢話倍尋謂之常，即係尋嘅點啊，1倍就叫做常啦。咁所以尋常咧本身係指啲咩咧？其實闊唔闊啊？唔好闊啫，係咪啊？兩臂咁闊，所以咧尋常咧時咧就最早咧，當佢結合埋一齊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就會通常咧就係指唔係好多嘅意思。所以啦，佢話真尋常以盡其民，就係尋常之地，即係話少少嘅地佢都要爭。跟住後邊仲有後來引申，而家尋常就一般嘅意思。所以我哋讀烏衣漢有話：舊時王謝堂前燕，飛入尋常百姓家。所以一般其實就係點嚟咧？其實係後來嘅意思。最早嘅尋同埋常就指一個尋同常都係指一個長度，唔係太闊嘅長度，所以對到後來就引申為一般嘅意思。咁呢啲我哋就知咯喎。咁另外啦，我哋再嚟睇啦。另外再嚟睇就有呢個啦。咁咧就係咧，我哋有所謂腰咯喎，呢個就係要字。要字嗱，今日咧我哋個要字咧就重要嘅要啦。咁咧如果睇說文就係講啲咩咧？說文佢話要就係身中也。咩叫身中咧？好，嚟睇下，見唔似一個人啊？中間見唔見到一個人？跟住有兩隻手指住中間嘅部位，即係咩啊？今日我哋有個腰，腰就係腰嘅意思。咁所以咧，簡單嚟講咧，我哋就會睇到咧，佢嘅小算咧，其實都可以顯示到啦。咁所以最早腰嘅本意咧，大家都知個故事啦。墨子兼愛，兼愛中有一個昔者楚靈王好事細腰，即係好細腰。楚靈王好細腰嘛，即係話令到啲臣子咧，大家都點啊？都以一飯為節啊，即係食好少嘢嘅，因為楚靈王好細腰嘛。咁就後來咧，我哋有所謂要領，咩叫不得要領咧？要就係其實就指腰，領就係領嘅意思，咁係好重要嘅。咁所以我哋所謂嘅不要領咧，即係話我哋咧就係去即係去掌握唔到好重要嘅地方，唔係，sorry，要同領咧都係指嗰個就係個腰同個領嘅意思啦。咁跟住啦，我哋再嚟睇啦。後來由於要同領就係重要嘅意思啦，所以就引申有關鍵重要，譬如要緊啊、提要啊、要旨啊、概要啊、綱要咁呢啲咁嘅意思。咁好啦，跟住咧，另外仲有一個咧，我哋就係講下升斗市民。
我哋而家咧都知啦，大家都係星斗市民啦，係咪啊？講就係一啲我哋話星斗市民就指一啲平常嘅百姓啦。咩叫星？咩叫斗咧？我哋嚟睇下咯。首先睇個斗字先啦。個斗咧就係咁樣樣嘅。咁咧斗咧，我哋喺說文解字咧裏邊咧就係咁啦。佢就話咧就係象形字有病嘅，佢話就係十星也。咁斗係指啲咩咧？咁我哋再嚟睇睇後邊咯。呢個就係一個斗啦。見到啲咩啊？大家一個殼係咪啊？嗱，呢個就係一斗。你再睇睇呢個圖，再睇前邊呢個下邊個字形，係咪一模一樣？係咪一模一樣啊？就係個斗咧，本身就係咁樣樣一個殼嘅東西。咁呢個殼咧，咁呢樣嘢咧喺古代咧，呢個斗咧，我哋而家就話不為五斗米折腰啦，就不米嘅。咁以前係不咩咧？呢個斗咧，有時會係不酒都會嘅，不酒都會嘅。咁另外咧，仲有星就係啲咩咧？呢個就係一個星啦，就係一個星啦。說文都講嘅，佢話就其實咧，你會見到咧，佢就喺個斗上面加一筆，就做一個即係做一個辨別啦。但係其實個星咧，其實呢個咧就係個咩咧？就戰國嘅商鞅方星。咁大家就會諗到啲嘢啦。商鞅同星之間嘅關係，秦代我哋統一度量，呢個就係一星一星。咁所以咧，其實呢度咧就講啲咩咧？個斗同個星咧都係一啲古代嘅一啲器皿嚟嘅，容量嘅。咁所以咧，斗同埋星都係唔係太多嘅。個斗大概咁闊左右啦，咁闊左右就係斗啦。咁星當應該多。咁所以咩叫星斗市民咧？都係唔係好多嘅。所以咧就後來咧，星斗都係一個唔係好多嘅容量咯。咁所以比喻咧就係我哋話而家一般嘅人嘅意思。咁所以我哋有後來嘅不為五斗米折腰啦，跟住係斗筲之徒啦，人不可貌相，海水不可斗量咯。咁呢個都係代表少嘅意思。咁好啦，跟住啦，我又講講其他咯。咁咧就係咧，我哋話咧，有時咧，我哋咧亦都可以幫我哋一樣嘢咧，就係話咧，喺說文解字裏邊咧，其實裏邊有啲詞。其實咧到而家都用緊嘅，咁有啲咧會係啲咩咧？係啲方言詞，有啲係咩咧？係喺其他國家可以見到嘅。我哋話咧，其他國家見到嘅，譬如我哋譬如日文裏邊，我哋用緊一啲日本漢字咧，會發現原來說文有喎，反而我哋自己都少用嘅。究竟係啲咩字咧？我哋嚟睇睇。首先第一個，我唔知大家估唔估到，即係其實說文都有呢個字嘅。呢個字大家好熟悉，係咪啊？個體字係咪啊？個體字，說文佢點講啊？咁啊，說文目部就話啦，木小時也，從木遞升。咁咧，佢話南楚，南楚楚咪南方咯。我哋而家廣東話咪係保留咯，係咪啊？但係留意啦，意義上有少少分別。我哋今日睇就純粹睇，佢就話咩叫小時啊？小時就係偷偷地望一望，唔敢正望噶喎，個體字。所以話咧，我哋都有用呢個字，但係咧，其實意義上有少少改變。咁古代漢語古書有冇呢個字啊？有噶，其實譬如喺《禮記》裏邊就有段咁嘅記載啦。咁咧，《禮記內則篇》，《禮記內則篇》就係咩嘢咧？其實《禮記內則篇》咧就記載咧喺家庭裏邊一啲。即係我哋要行嘅一啲規矩、一啲規則，咁就講啦。講就咩咧？佢話在父母舅姑之所，咩叫父母？大家知道啦。咁舅姑係指啲咩啊？就係我哋今日相對就係公婆，即係一個新抱喺公公同婆婆，即係佢嘅即係丈夫嘅爸爸媽媽嘅屋企咧。嗱，就無論喺父母啦，或者喺舅姑之所，要點做咧？佢就話有命之應為敬對，就係話如果有命令，你就要點咧？就要好尊敬咁回答。
跟住啦，佢話進退周旋慎齊。哇，行步路你無論進無論退，轉彎都好，就要點咧？要好謹慎，就係教大家喺長輩嘅屋企要點樣做。跟住啦，升降出入就一遊，就係咩意思咧？就話降，即係話你行，即係我屋企可能有啲階梯啦。咁總之上落咧，其實都要咧就好慎重嘅態度，好慎重嘅態度，俯身而行啦。跟住啦，仲有咩啊？就係敢為義，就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唔好隨便敢為義，就係唔好隨便叫，隨便講嘢，大聲講嘢。跟住咧，甚至你打黐啊、咳啊、打欠身啊，都要好小心。同埋記住啦，喺屋企要尊敬父母，舅姑點啊，望都唔好直望嘅，要小視啊，就係即係偷偷地望，唔好正視嘅。甚至咧，連下邊咧，連吐口水啊、抹鼻涕都唔可以嘅，就係咁講啦。咁所以咧，喺本身就咧，都係一個即係話唔係正面望嘅意思，咁就係斜斜地望。咁所以咧，大家讀到咧楚辭山桂就會讀到依句啦，就係話就若有人係山之阿，希涉泥係帶女諾，既含涕係幼兒笑，子慕語係善窈窕。咁個睇咧，含睇咧就係咩意思？含情脈脈就睇女仔，靚嘅女子去睇人就唔正視嘅，要咧點啊？要含情脈脈，跟住又好即係含羞答答咁，唔正視望人，所以就要睇就小視，就斜斜地偷偷地望人，咁就形容呢個山桂之嘅美貌啦，就係咁樣樣。咁好啦，除咗睇，仲有個咩字咧？咁咧就係呢個字啦。咁咧大家都識得啦，右邊係咪啊？個比字，大家知唔知原來喺許慎嘅說文解字，原來已經有呢個字噶咯？我哋仲以為係哇粵語字，粵語字其實喺當時東漢已經收錄，說文解字已經收錄咗啦。嗱，個比咧個意思係一樣，相父與之，就係俾人嘅意思啦。咁喺呢度咧，我喺度又引申講多少少個比，見唔見到左手邊，我就俾咗另外一個字你，就係佢嘅字字。點解我無端端出個字字俾你咧？我哋再嚟睇說文解字點解個字就係鼻也象鼻形。其實個字字就係咩咧？自己嘅字就係一個鼻嚟嘅。咁咧，今日你寫個鼻字，上面係咪字啊？下邊係一個比，我哋讀鼻，明唔明啊？就係一個聲符嚟嘅。咁啲人話點解自己個字係一個鼻啊？再睇下下邊兩個教科文，我特登俾埋個鼻你哋啦，似唔似啊？就係兩個鼻個窿咁樣樣，就一模一樣嘅。咁所以咧，其實咧自己嘅字本身係一個鼻，指個鼻，但係咩事咧？就係俾人後來借咗做自己嘅字。咁啲人見到個字字就諗唔起個鼻啊嘅本意啦，咁結果就做咗啲咩咧？唯有喺自己嘅字字加個比呢個聲符落去，就另外做個鼻字出嚟，去表示比哥個鼻，咁就係咁樣樣。所以我哋話咧，呢個亦都係我哋話保留嘅方言字。咁好啦，再嚟啦，就係個寫字。嗱，寫咧。咁呢度就好日本啦，係咪啊？就講日本嘅嘢啦。嗱，咁寫就係咩咧？咁其實寫咧，唔知大家咧今日用社會嘅呢個詞啦，見到寫就諗起社會啦。咁可能咧，你哋好會忽略咗，其實寫字係從士字部嘅。詩字部嘅，咁你睇下寫喺說文解字講乜咯？佢話寫就係地主也，咩叫地主啊？係一個即係類似神嘅東西啦。咁所以咧寫咧，其實就係咩咧？其實就係祭祀土地之神嘅意思。咁所以咧，你見蛇側邊右手邊咧，係咪個土嚟噶？土嚟噶。左手邊咧就係個士，從士從土。咁咧，但係啦。今日啦，見到寫，點解用為社會啊？寫咧，其實我哋話就係
祭祀有關啦。會就係我哋有另外讀音就係會啦，就係會合嘅意思。古代一個社會即係一堆人，最重要係咩啊？我哋成日都講啦，先秦嘅時候祭祀好重要啦，係咪啊？所以祭祀同會合，所以今日嘅社會就係咁嚟嘅。祭祀即係祭祀喺個社會裏邊好重要，所以就用咗社呢個啦，會就會合，即係一班人嘅會合埋一齊。咁啦，我哋今日社會咧，你用咧見到個社咧喺我哋漢語裏邊就諗唔起佢同祭祀有關噶啦。但係我哋去到日本，經常去就有所謂神社，係咪啊？神社咁其實神社個社就係保留咗我哋祭祀嘅本意，即係佢最早嘅意思。咁而家咧，我哋其實喺中國反而自己嘅漢字就冇用社去表示祭祀啦。咁呢個亦都係話透過說文，我哋可以睇到呢啲嘢啦。咁另外仲有一個咧，咁好有趣嘅，而家近呢10年5年左右啦，我哋香港人慢慢學識呢個字，係咪啊？咁咧呢個字就係咩咧？咁咧就點讀啊？係咪當定當我都搞唔清啦。咁但係咧，原來呢個字咧係說文解字有嘅喎，喺說文解字，但係咧佢就咁解嘅，佢話一井，跟住就像，即係好似百家一井，你會見到佢係一個井嘅，係咪啊？跟住中間有一點。究竟講啲咩啊？嗱，咁大家都知井係乜啦。咁呢個同最初嘅井田，我哋有所謂井田制，係咪亦都有關？即係唔理啦。總之根據說文就話，百家有一個井，咁我哋就有9格，跟住8格中間井啦。咁但係有啲人就話，呢個同井田有關，井田制有關。以前就中間公田旁邊就大家係私田耕田啦。咁唔好嚟啦。你睇完呢個。同井有關，知道呢個當字同井有關，而家寫都知啦。咁但係再睇雜韻，雜韻講咩？當就咩？頭目井中聲，見唔見到個井中間有點啊？抌啲嘢落個井會點啊？咁一聲咯，係咪啊？咁所以咧，其實就係咩咧？其實就係日本呢個漢字咧，佢就借咗讀音。我哋都知嘅，喺日文漢字裏邊咧，日文嘅漢字咧，佢有啲所謂咧就係純粹借音嘅，唔借意嘅，佢就借咗個音，但係咧就個意咧，佢就表示呢個就係我哋而家等於係咪叫蓋飯啊？我哋唔知叫乜啦，總之就一個混合嘅意思，咁就唔借個意嘅，就純粹用個音記音，就用呢個字咁樣。咁好啦。咁咧，除咗呢個之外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大家應該唔知有冇諗過啦，應該可能都知噶啦，呢個字啦。今日咧現代漢語咧，我哋就我哋廣東人就或者粵語啦，最叻就煲湯，係咪啊？咁但係其實如果你睇說文解字咧，就冇咁複雜嘅，好簡單嘅，就係熱水啊，總之熱嘅水就係湯啦。咁咧。甚至喺古漢語咧，記住咯，我哋見到個湯字咧，就唔好解作我哋而家飲嘅湯，佢就其實譬如列子湯文就有格啦。佢話日初出蒼蒼涼涼，及其日中如探湯，此不為近者熱而遠者涼乎。呢個出自一個故事，就叫兩小兒辯日嘅故事，就兩個細路仔喺度辯論究竟個太陽幾時距離自己近，即係幾時距離自己近啲。咁其中一個就話，我哋咧就日出嘅時候咧，個天氣咧就好涼爽嘅。去到正午嘅時候，及其日中即係正午啦，就如探湯。咩叫探湯咧？探你見從手字邊嘅，其實就係伸隻手入去個湯裏邊，即係熱水嘅。就話好熱啦，到中午嘅時候，此不為近者熱而遠者涼乎？因為近嘅熱，遠嘅涼嘛。咁我哋所以咪從呢個可以透過咁就可以知道，日倉出咧個太陽咧就遠啲，跟住就係去到日中就中午嘅時候咧，就太陽咧就近啲咁樣樣啦，就兩小兒辯日就係咁樣樣啦。
咁咧，甚至《論語》有一句，佢話見善如不及，見不善如淡湯。我哋都講話要近善人啦，《論語》就講，即係一定三人行必有我師，即係一定要點嚇，去即係同好嘅人去一齊嘅。《論語》講嘅點解啊？即係唔係市儈，而係咧我哋同好嘅人，即係話品德好同善良嘅人一齊，我哋就能夠學會佢嘅優點，所以佢就話見善如不及。我哋見到善嘅人，即係好嘅人，就好似如不及，驚趕唔上啦，即係一定要追上佢，一定要學習佢。見不善如淡湯，見到不善嘅人就點啊？好似隻手伸入啲湯會點啊？縮翻係啦，就係見到不善嘅人就要遠離佢。咁咧，所以湯咧就熱水。咁所以咧，我哋去到日本，甚至因為台灣受日本統治過啦，我哋去泡溫泉係咪啊？就叫做泡湯啦，係咪啊？咧其實溫泉咪即係熱水係咪？咁所以咧，我哋話咧就係個湯就我哋話說文解字保留咗個古義就咁樣樣啦。好啦。跟住落嚟咧，仲有啦，最後啦，我哋話說文解字咧，其實佢都保留咗一啲文化嘅知識、文化生活嘅知識。咁而家咧，其實我哋都有用過喎，即係保留到現代嘅喎。我哋嚟睇下有啲咩。好，第一個字，同大家講嘅就係個取字啦。嗱，取咧其實好有趣嘅，說文咧。佢係屬於右部，右部係咩咧？嗱，其實咧，如果你睇個小算咧，都睇到噶啦。呢部係一隻手嚟嘅，一隻手。咁有人成日問我好多時教學生呢，學生手有5隻手指噶嘛，點解得3隻嘅？成日講文字唔係圖畫，如果係圖畫就唔係文字啦，係咪啊？即係文字佢係由圖畫變嚟噶嘛，畫3隻咪夠咯，畫夠5隻好繁複啊，點寫啊，係咪啊？咁所以咧，記住啦，其實咧你而家現代漢語見到個右嘅字都係隻手嚟嘅，咁個取係咩咧？一隻手旁邊有個耳仔，咁你會見到下邊咧都似噶，其實你會見到呢個係咪耳仔啊？係咪啊？呢隻耳仔，呢啲係古文字耳仔，呢個就小算咯。咁大家就諗起啲男士翻屋企俾人掹耳仔，係啊。咁其實咧就唔係嘅，唔係呢個，就係有另外一個解釋嘅。就取咧，佢話取就部取呀，從右從義，即係講話獲者取左義，咩事咧？嗱。咁就呢個咧就牽涉到咧以前嘅人咧就打仗啦。嗱，打仗嘅時候咧，咁去殺敵嘛，係咪啊？咁咧你要印證自己殺咗幾多個敵人咧，有咩方法咧？咁咧有啲人就話哦斬頭咯，係咪啊？但係啲頭bulky噶嘛，我成日講話你好難拎噶嘛。咁所以就做啲咩咧？就切耳仔，但係咧有2隻耳仔噶喎。咁你又想象下啦，切左耳方便啲，定切右耳方便啲咧？左耳係啦，因為咧你右手揸刀，係咪啊？左手揸住隻耳仔，嗱你唔會咁殘忍，佢個樣向住你嚟斬噶嘛？咁咧同埋咧就嗰個角度都唔好斬噶嘛，即係你問下賣豬肉嗰啲都知啦，一定咧就後邊去斬咧就容易啲斬嘅。咁咧佢背住你拎住佢隻左耳。咁樣去切就證明你咧就取咗幾多，即係殺咗幾多。咁所以取咧本身嘅意思同呢個有關嘅。咁當然後來就係拿取啦，係咪？咁好啦，再睇說文，仲有一個同取字有關嘅。下邊我引咗俾大家，嫁娶嘅娶。好，啲女士可能見到呢個就唔係咁開心嘅。咁嫁娶就係咩咧？佢話就係婦也，從女從娶，取亦升嘅意思咧。簡單嚟講，嫁娶嘅娶即係攞個老婆翻嚟咯，係咪啊？咁所以咧，上邊嘅取係真係拿取嘅意思，下邊嘅女就同嫁娶有關啦。咁所以我哋話咧，其實喺古人嘅概念咧，嗱你可以見到古人婚嫁嘅概念就係咁樣樣嘅。咁好啦，我哋再嚟睇啦，同取仲有個咩字咧有關咧？
就個婚字。嗱，個婚字咧，其實你睇說文嘅女部咧，佢就話婦家也，禮娶婦以婚時，婦人陰也，故曰婚。從女從婚。咁我唔知大家咧有冇諗過咧，而家婚禮點解叫婚禮？當然而家咧個婚咧又有另外一個意思，就分開個分啦。有啲係諧音就話你咁咧，但係咧，我哋再嚟睇啦。其實咧個婚字咧，如果你睇咧，佢左邊就係女，右邊就係婚，婚就係咩？黃昏個婚。咁黃昏咧，其實咧，我哋喺度都印咗婚就係日明呀，就係太陽落山嘅意思啦。咁說文亦都解釋咗俾我哋聽，結婚就係點咧？佢話啦，禮娶婦以婚時，就係黃昏嘅時候去嫁娶，即係話婚禮係黃昏嘅時候進行嘅。咁好啦。咁咧，佢嘅解釋就係話，由於婦人係屬於陰嘅，我哋咧古代咧，即係我哋即係陰陽五行咧，將世事嘅全部分陰陽噶嘛，女就係陰啊，男就係陽嘛，所以佢就認為係咁，所以就故曰婚。咁咧，咁我哋呢個可以用一個咩嘢去做一個印證咧？嗱，咁我哋睇睇《禮記》，《禮記》咧。有邊咧就叫婚意，見唔見到佢係寫黃昏個婚啊？咁其實咧就係講緊婚禮嘅，即係主要係解釋婚禮嘅。咁佢話啦，就後邊啦，嗱，最早其實婚禮咧就係黃昏個婚嘅，就代表黃昏嘅時候進行。佢話婚禮者將合異性之好，上以示宗廟，而下以繼後世，故君子重之。跟住是以婚禮，佢有所謂立彩、問名、立吉、立徵、請期。我哋而家三書六禮，六禮其實好早嘅來源喺《禮記》已經有啦，就依六禮。跟住啦，皆主人跟住言基於廟啦，而拜迎於門外啦，入啦一樣而升，聽命於廟，所以敬神，重正婚禮也。咁所以咧就簡單嚟講咧，就係黃昏舉行。咁其實咧，如果你問點解要喺黃昏咧，嗱，我哋咧而家婚禮都知噶啦。我哋而家香港人嘅婚禮就好誇張嘅，由朝早到夜晚都搞緊啦。但係古人點解要喺黃昏咧？當然用陰陽五行嘅解釋就婦人婚禮婚嫁啦。咁但係事實上最重要嘅一點就係咩咧？婚禮咧點解要喺黃昏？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婚禮最後尾，如果你去睇《儀禮》呢部書，最後尾嘅記載就係咩咧？就係洞房花燭夜。咁咧。我哋個婚禮唔可以太早開始舉行嘅，唔係拖唔到太耐嘅。咁所以咧，其中一個原因就可能係因為咁啦，要喺黃昏舉行。咁咧，除此之外咧，仲有啲咩同結婚有關？仲有一個咧，就係個媒啦，媒啦。咁咧，其實喺《說文解字》裏邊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呢個媒咧？就今日咧就係傳媒啊或者之類個媒啦，係咪啊？咁但係咧，其實咧我哋而家咧廣東人都有啊，或者即係總之現代都有啦。所謂媒人啊，係咪啊？媒人，媒人個媒係女字邊嘅，其實係咩咧？如果說明嘅解就媒就係謀也，佢話合異性從女謀聲，咁咧。簡單嚟講咧，其實佢就係謀有咩啊？有謀取嘅意思。媒人係咩㗎？係幫你去謀取嘢，謀取一個老婆翻嚟嘅。佢幫你去揾一個老婆。咁所以其實媒呢樣嘢咧係好早出現。喺說文已經有，說文之前有冇啊？有啊！我哋睇《詩經》啊，《詩經》就咁講嘅，《詩經·齊風·南山》話：昔生孺之何？非斧不克。嗱，呢個唔係讀匪，係非，不是斧頭。即係話，如果你要去斬柴咁點啊？就冇斧頭咧，就唔得嘅。佢話娶妻孺之何？就非媒不得。你娶妻嘅時候係點啊？一定要有媒人。嗱，呢個咧其實係先秦嘅就係規定嘅，即係話咧。我哋都知唔係自由戀愛嘅。如果講嗰啲士階層啦，咁佢哋唔係自由戀愛嘅，一定要有個媒人。嚟《詩經》咧就好得意嘅，好中意咧攞斬柴呢啲啊、劈柴呢啲咧嚟比喻咧去女子嘅，咁好多時都會嘅。跟住啦，去到儀禮是婚禮啦，就講一樣嘢。佢話婚禮下達立彩用顏。咩意思咧？嗱，
我唔知你哋而家年代仲有冇行呢個所謂立彩禮啦。咁立彩就咩咧？其實彩咧就係呢個彩，但係如果加個手邊，你哋就會明啦。就係去採集個彩，即係揾一個女子呢個禮，就係去採女子嘅意思。咁所以喺鄭元傳佢就講咗一樣嘢，佢話將玉宇比合婚姻，必先使媒事下通其言，即係咩意思啊？如果你要去娶一個女子，要去結婚咧，首先咧就點咧？就係喺立彩呢個禮，就使媒事就媒人去下通其言，就去到女家去同佢講話，我提出呢個婚事就係咁樣。咁所以呢個媒咧，今日咧，其實咧，我哋話咧，其實係即係好早已經有噶啦。說文解字亦都記載咗媒人，媒最早係指媒人。所以咧，佢話女士許之，後使人立其採摘之禮。所以立彩呢個彩咧，就採摘嘅意思，採摘嘅意思就係咁樣。咁好啦，跟住啦。到差唔多最後啦，咁仲要講一樣嘢，就係話我哋現代意義，咁仲有啲咩啊？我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呢個字，識唔識讀係個字？冠係啦，大家都知啦。咁咧，其實咧，冠咧，咁我哋最常用，其實香港唔常用嘅，但係去到台灣就見好多時會用啦，就係一個 restroom， 就係盥洗室。佢會翻譯做盥洗室，我哋叫洗手間啦，都係洗手啦，係咪？究竟係指啲咩咧？嗱，我哋再嚟睇下說文咯。說文佢話盥就掃手也，咁講好文啊，就係幫隻手洗澡，即係洗手嘅意思。咁所以盥其實都係洗手嘅意思，盥洗。咁所以咧，我哋話咁，但係呢個盥究竟同古代文化有咩關係咧？我哋嚟睇少少嘢，就睇呢個。咁你會見到咧，小篆嘅冠字咧列咗喺度啦，下邊就丁文嘅冠。咁你見到啲咩咧？同樣係咪下邊有個銘啊？見唔見到啊？我哋個冠字前邊個冠，下邊都係從銘噶嘛，器皿個銘，見唔見到啊？咁所以冠咧，其實下邊一個器皿，跟住中間見唔見到有個水啊？中間呢個係一個水嚟嘅，呢啲水嚟嘅，水兩邊係咩啊？手嚟嘅，係啦，手嚟嘅。咁所以其實咧，喺小篆或者古文字咧，已經好明顯睇到咧，其實就係一個器皿，跟住隻手，跟住有水喺度洗手。所以咧，漢王充嘅論衡裏邊有句咯，佢話嗱，今日咧，我哋有幾個詞嘅，但係原來咧係古代漢語咧分得好細嘅，就係咩咧？我哋嚟睇下啦。佢話王充就話且沐者，沐就係咩咧？我哋今日沐浴嘛，係咪啊？沐就係咩咧？去手垢。記住喺古代漢語原來咧沐就係洗頭嘅意思嘅啫，跟住洗咧就去足垢，洗其實就洗腳嘅意思。就係點咧？去手垢。就係洗手，就係盥，浴就去身垢，浴先係真係我哋而家嘅沖涼。所以咧，每一個部位，古代咧，其實你洗每一個部位都有專門嘅術語。但係今日我哋無論沐浴啊，都沐同浴唔分啦，都係沖涼啦。洗啊，咁唔會即係話淨係隻腳先洗嘅，所有乜嘢都洗噶啦。咁同埋咧喺呢度咧，亦都講多少少一樣嘢，就係咧呢度你會見到我喺呢度有一幅圖，就有幅青銅器嘅圖片。咁咧上邊咧有個器皿，下邊又有個器皿。咁呢兩個係咩咧？嗱，下面呢個咧就係一個盤嚟嘅，就係等於咧我呢度呢個字呢個盤。咁咧，等於今日咧，嗱，呢個盤就從木咯，就從銘，就係我哋普通嘅盤嗰個字。跟住上邊呢個係咩嘢咧？呢個其實咧就係一個儀嚟嘅，一個儀。咁點解我要咁俾幅相大家咧？其實我哋睇周禮點講，佢話周禮咧周禮有段咁嘅記載，佢話咧。凡冠事，跟住就係玉冠嗱，
嗰個冠咧就係咩意思？係祭字嚟嘅，睇清楚佢士字旁嘅，士字旁嘅，咁就係一種祭字嘅名稱啦。就祭字之前咧，古人咧好講究嘅，就要洗手，要洗手。咁咧點解祭字嘅時候要洗手咧？祭字之前，因為咧古人相信祭字係一種潔淨嘅東西，咁一定要將自己咧清潔咗先可以去侍奉神明嘅。咁正如而家即係齋戒都係其中一個齋戒。咁我哋睇下古人點洗手啦。佢話孫儀讓正義就講俾大家聽，一貫者為行禮時必操手。佢話使人奉而盛水，跟住以憍郁之，而下以盤盛其氣水也。嗱，真正我哋話喺禮裏邊洗手咧，係好講究嘅。講到咧，你數一數，如果根據佢嘅講法，即係話咩咧？即係有個人用呢個儀上面呢個儀就載滿咗水，就負責倒嘅。你見到佢有個嘴嘅，可以倒水。下面有個盤嘅，係咪啊？就攞嚟盛水。咁咧，再睇個罐，見唔見到啊？啲水經過隻手，用個盤接住，即係咩意思啊？古人洗手要幾多個人幫佢手啊？2個，即係一個人洗手，一個人拎兒，一個人拎盤，跟住咧就倒啲水，係咪好乾淨啊？即係唔係喺一盤水喺裏邊洗，唔乾淨噶，佢由上到下咁樣洗嘅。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咧亦都係我哋配合一個出土嘅青銅器。咁我哋知道古人啊，當然呢個係行禮嘅時候，禮節嘅時候好講究嘅洗手啦。一般去煮飯洗手係咪咁洗，我哋唔知啦。咁但係古籍嘅記載咧，行禮嘅時候咧，咁要人人協助嘅洗手都。咁就因為咧啲水因為流走，用個盤盛走啲污水，盛咗啲污水就係咁樣樣。咁好啦，咁到呢度咧，基本上頭先就有1分鐘嘅指示話差唔多完啦。喺呢度咧就差唔多講晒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簡單同大家講咧，就係咩咧？就係話其實我哋咧喺《說文解字》雖然咁古老嘅一部書啦，咁但係咧其實咧都會見到咧，其實我哋好多即係話而家現代生活會見到嘅一啲資料，其實都喺《說文解字》裏邊揾到一啲線索嘅，就咁樣樣，係啦。咁好，唔該晒大家。好精彩啊！引人入勝。咁其實咧，我收到一啲係好專門嘅問題。咁各位喺現場嘅朋友咧，或者網上朋友亦都可以準備啦。咁或者等問一啲專門問題之前，我要問一個係比較係一般人嘅問題啊。咁鄧博士，你每次咧都有個引用說文嗰時咧，我都見到佢嘅切音啊。譬如佢益咁就係衣飾，咁啊衣飾益係咪好似駁到啊？但有啲音咧，好似又我每個都拼下試下，就好似唔得嘅。咁會唔會係而家我哋啲切音對我哋現代嘅廣東話或者其他嘅方言咧，有冇參考價值或者作用嘅？好多謝你嘅問題啊！咁咧其實咧好仔細睇到咧，其實說文下邊有個翻切或者切音啦。咁其實呢個翻切咧就係書面嘅翻切嚟嘅。咁呢個咧就唔係許慎嘅，呢個就係後來嘅人注上去嘅。咁但係咧都係古代已經有噶啦。咁咧當中咧牽涉到咧就係話呢啲咁同現代嘅讀音有冇關係啊？嗱，咁其實咧。切咧，其實基本上就古代用嚟一個注音方法嘅，咁基本上佢反映嘅咧就係一個古代當時嘅讀音。咁當然啦，其實有啲咧，我哋可以透過分析，譬如佢嘅聲同埋佢嘅韻，跟住再加調啦，可以同現代嘅讀音拼合嘅，可以配合得到嘅，有啲係得嘅，有啲點解唔得咧？咁其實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一個咧古今音變嘅問題。因為咧古代咧，其實同而家咧經過咁多年啦，咁其實咧我哋咧都有一個所謂音變嘅存在。咁正如咧，其實唔使話好耐，其實可以話咧幾十年或者100年之內，就算大家都會察覺到。譬如就好似咩咧，而家有啲人講咧，譬如我哋話國家，我哋就圓順音噶嘛，但係有啲人咧就國家係咪啊？咁我哋從教育上就正錯啦，一個讀錯音啦。咁但係從語音流變咧，我哋亦都有啲學者都提出話，可能將來咧，其實啲人咧都因為國家同國家咧，可能你都聽得明噶啦。
咁可能有時亦都有可能將來讀下讀咗一個國家，咁呢個就係一個音變啦，就有可能發生啦，唔知會唔會發生啦。咁當然呢個要透過教育，如果透過教育能夠去正翻音咧，就延遲嘅呢個音變發生咯。咁所以咧，我哋話有啲拼得到咧，就係因為咧，其實個變化，即係佢個古今音對照依然對照得到，但係有啲咧就由於音變，所以咧就產生一個我哋話拼砌唔到個讀音出嚟。多謝。或者我又為呢個朋友咧就追問少少。咁就算而家我哋喺香港現代人用粵語讀一啲古籍，隨便講啊，譬如你仲有提過山鬼啊，若有人係山之阿，披涉厲係，直披避厲係，披避厲係，我都聽過。大女羅，若含體係，又如笑；若含體係，又如笑。咁我哋點樣去識從咧？即係唔同嘅老師可能有唔同嘅，可唔可以當係一個都可以可取啊？淨係話一定要揀一個咧咁樣。嗱，咁呢個咧就要睇個情況啦。咁有啲咧，其實嗱，你如果我哋從學術上講啦，譬如有啲音變咧，就我哋係描述一個現象嘅啫。咁但係咧，頭先你提到嗰句咧，就係個披同個鼻嘅關係啦。嗱，個鼻咧，其實咧，我哋都知咧，其實鼻咧，我哋而家廣東話有個我哋話皮，係咪啊？佢從醫聲嘅，咁本身咧個鼻咧，其實咧，佢唔係從醫聲，佢從醫嘅，其實咧就指啲咩咧？其實咧就係皮，可以係指皮，但係咧當皮披喺你嘅身上，咁就係個披。咁所以咧，其實講啲咩咧？就係個鼻字咧，其實同個披，其實佢哋咧有個古音通假嘅關係嘅。有個古音通假嘅關係嘅，所以我哋咧見到古籍咧，其實一個鼻字咧，基本上咧好多時，其實真係好多時，如果你話先從古籍，都係解披住嘅意思，我哋就要讀披。咁但係啦，如果佢真係解我哋今日話被動個鼻咧，就要讀鼻。咁咧，但係咧正常嚟講咧，因為咧，如果從語言學發展，可能講多少少啦。咁咧，避咧係一個介詞嚟嘅。如果我哋用一個即係或者被動句，我哋話他被我打呢個避啦，我哋就要讀避咯，係一個介詞嚟嘅。咁係一個虛詞嚟嘅，簡單嚟講係一個虛詞嚟嘅。佢係由個披慢慢演變引申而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咧個鼻字咧，通常咧，我哋話呢啲虛詞嘅出現咧，通常會比較慢啲嘅。所以咧，有一個即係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啦，就係你哋古籍嘅時候咧，尤其是先秦古籍咧，個鼻字大部分其實都係披，除非佢解做被嘅意思嘅啫。咁大部分都係披。咁咧，因為出現真正呢個虛詞嘅鼻咧，係好比較慢先出現嘅。咁有啲人甚至認為咧，其實咧可能鼻同披咧，本來只得一個讀音，只不過後來有啲人為咗辨，即係去別意啊，去辨別個意義，所以一個就讀鼻，一個就讀披，就咁樣樣嘅啫。多謝博士啊，呢個真係比較專門，希望先講得清楚。咁另一個有個專門問題，咁咧就係比說文解字早啲，即係西漢嘅《淮南子·本經》，咁裏邊有講咧，昔者倉頡作書，天雨粟，鬼夜哭。咁即係話古人覺得啲文字嘅力量幾犀利咧，即係作咗文字之後咧，啲鬼都怕咗我哋。咁所以引起異象添。咁許慎呢個係說文解字咧，有冇呢種嘅同天地啊、神秘主義掛上一啲關係？好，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咁咧，其實咧，我見到我喺演講嘅過程之中咧，咁其實都引咗幾次說文解字序嘅。咁說文解字序咧，其實都有引呢條資料嘅。咁其實說文解字序係幾有趣嘅一個，我哋話即係古文，即係如果讀說文嘅一定要
高嘅。咁咧當中咧，佢引呢個資料係講咩咧？其實咧最主要咧就係講漢字嘅起源嘅問題。咁頭先咧講到咧漢字嘅起源咧就係倉頡作書。咁淮南子講倉頡作書啦。咁另外喺《說文解字序》都有呢條資料咁講啦，就係倉頡作書，跟住鬼夜哭啊或者之類。咁其實從今人嘅角度咧，倉頡作書咧就應該冇乜可能噶啦。咁因為我哋都知文字冇可能由一個人獨創嘅。咁因為咧文字一定係約定俗成，一定係約定俗成嘅。咁所以咧由一個人獨創咧就冇乜可能噶啦。從今日我哋嘅角度嚟睇，咁但係咧喺而家我哋有啲學者就認為咧，其實倉頡作書呢個故事有未必完全係假嘅。倉頡可能真係有其人嘅，只不過倉頡唔係去創造所有文字，佢係咩咧？佢係整理文字嘅其中一個人。咁有啲學者係咁樣睇嘅。咁去到啦，就話文字嘅作用係咪驚天地泣鬼神咧？咁其實咧，當然我哋話其實呢個甚至有啲人咧會有個文獻記載就倉頡四目嘅，有4隻眼添嘅。咁其實點解會咁樣去描述咧？咁呢個咧其實都係咧一個即係我哋見到咧古代咧有時為咗咧令到啲事物咧變得好似好重要或者之類咧，好多時有神化嘅現象。咁所以咧就將倉頡作書咧，即係其實呢個咧就係啲人想講文字嘅起源嘅時候，跟住咧，我哋話呢個就結合咗宗教信仰啦，同當時嘅就認為咧文字咧嘅創作嘅時候咧，能夠驚天地泣鬼神。咁呢個咧其實咧有時都同啲宗教文化有關嘅，因為咧呢度又講多少少比較專門嘅嘢啦，就係咧文字咧，其實有啲人認為咧其實咧係一個可以通天地鬼神嘅一個媒體嚟嘅。點解咧？咁有啲宗教學咧，其實你都會留意到嘅，就係唔同嘅宗教裏邊咧，其實喺祭祀嘅時候都會咧講一啲，譬如都會念一啲説話嘅。咁咧，譬如我哋中國咧，甚至有時都會透過文字，譬如咧，即係我自己做青銅器，即係做金物嘅啦。咁我哋話青銅器就係一個祭祀嘅禮器嚟嘅。點解會上面寫啲字嘅咧？咁呢個咧就有啲人認為文字嘅力量，除咗一個溝通嘅力量，喺古人嘅信念裏邊咧，其實可以上通天地文字。咁所以你會見到喺唔同嘅宗教裏邊咧，佢唔單止透過文字啦，有時會透過唱歌，即係你而家係世界性唔同宗教都會唱歌嘅。咁呢個都係同神溝通嘅一個渠道咯。咁所以阿姐希望可以咁樣解答到問題啦。多謝你嚇。甚至聖經都話神創造世界咧，用語言一講就有噶啦。咁就係又係我想追問少少嘅，因為佢神嘅名氣咁大啊嘛，五經無雙佢宿眾。咁我見到你正話都用嗰啲詞，譬如士字旁嗰個禮字咧，士字旁嗰個天垂象就係見吉凶，所以是人也，或者係禮理也。呢啲一睇都係出於易經嘅字詞語嚟嘅喎，咁許慎有冇意思就話用解釋呢啲詞咧，而係闡述嗰個經義咧咁？係，其實呢個咧好多謝呢個問題。其實呢個亦都係我想講嘅一樣嘢，就係咧我喺開頭咧，其實都同大家講過話，如果你去查四庫全書啦，四庫全書咧經史子集，咁說文就擺喺經部嘅，咁小學類。咁其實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咧，我哋過往嘅人咧，好多時會覺得咧說文咧嘅詞義，即係佢係一部字書啦，佢講一啲字嘅本意啦。咁而現代嘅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咦，因為可能大家都聽過噶啦，就係說文咧，有時佢嘅解釋怪怪地嘅喎，會覺得即係譬如頭先我哋講個子咩11月咩陽氣動啊，咁呢啲牽涉到陰陽五行嘅思想啦。咁有啲甚至如果用而家出土嘅文獻嚟睇咧，我哋會發覺佢講緊嘅好似唔係一個本意。咁因為有好多人會覺得說文講親嘅一定係本意，所謂本意就係咩？造字時候嘅意義。咁
你問我自己讀說文嘅經驗咧，我覺得咧其實許慎喺整部書咧，佢冇完全講過話咧，佢講嘅所有都係本意嚟嘅。要注意一點就係，其實咧說文解字我自己嘅讀法咧就會咩咧？我會覺得咧，其實佢嘅創造咧就幫我哋解經嘅啫。咁所以咧，其實佢收嘅好多字義咧，未必嗱，當然有好多都係本意，但係有啲唔係本意咧，但係其實咧係經籍裏邊或者文獻裏邊所用嘅一啲常用嘅詞義嚟嘅。咁咧，記住說文呢部書佢嘅創造係希望幫人嗱。其實我哋而家嘅概念就係咧，其實所有我哋所謂文字學啊、聲韻學啊呢啲咧，其實都係啲工具科嚟嘅，工具嘅科目嚟嘅。讀呢個唔係為咗讀理論，係幫我哋去解決古籍嘅問題。咁所以咧喺說文解字裏邊咧，其實有好多絕對係幫我哋解經嘅。咁所以有好多時我哋唔好拘泥於究竟說文講緊嘅係咪一定係本意咁樣樣咯，係我自己嘅睇法。好多謝，我呢個問題困擾咗我一段時間嘅啦。係咁，另外有一個問題幾有興趣嘅。咁有句詩裏邊咧，桃之夭夭，佢話桃之夭夭本嚟一個桃樹個桃嚟噶，點解而家慢慢變成為逃跑個逃嘅咧？咁係點樣轉變過嚟嘅咧？好，呢個問題都係講得好好嘅。咁其實咧，我哋話咧喺古漢語裏邊咧，咁有好多成語，即係我哋而家有好多成語啦，咁出自古漢語啦。但係咪完全咧，真係完全對，即係佢嘅用翻佢原本嘅意義咧？其實咧係唔係嘅。好多時咧有一個所謂誤用嘅情況。咁桃之夭夭就係一個好出名嘅一個例子。咁咧桃之夭夭本來指桃花嘅璀璨燦爛嘅。咁但係咧後來咧啲人聽完之後，可能咧就以訛傳訛咯，第一句就變咗桃咧，本來木字邊嘅桃就以為真係逃跑嘅逃，就變咗後來嘅桃之夭夭啦。咁其實咧呢啲咧類似嘅情況咧都有好多嘅。譬如我哋有一個詞叫做走馬看花。走馬看花其實係一個我哋叫做一個貶義嘅，但係如果咧你再去睇佢原本嘅出處咧，其實佢唔係貶義嘅，純粹係講一個人去騎住隻馬好開心咁去看中長安花，咁即係其實係去睇好多唔同嘅地方，甚至守株待兔同而家嘅意思都有少少唔同。不過留待大家有時間可以慢慢去睇翻原典嘅出處。咁所以咧有好多時成語都會隨住時代，因為脫離咗個文本之後，大家唔知佢原本嘅意思而有所誤解，呢個係好常見嘅一個語言現象咯。係，多謝教授。咁啊，其實我哋現在有個問題咧，你今晚係答唔晒嘅，好數量都好多。咁唯有我哋時間就仲有係幾多分鐘啊？3分鐘。咁3分鐘其實就不足以答好多問題嘅。咁主席可唔可以俾多1-2分鐘我哋？可以，主席好人嚇。咁我哋可以再問多2句。咁或者係問題好多嘅，我問一條比較特別啲問題，因為教授你嘅學術方面咧，就係同出土嘅文獻同埋而家現存嘅咧係作比較嘅。咁如果借用係許慎呢個說文解字嚟講咧，佢部首都好多啦，340個，540個。我哋應該再睇唔緊要嗰個。咁咧咁多嘅，係咪足夠令你解釋到所有出土嘅新嘅文字裏邊嘅部首啊，或者完全知道佢哋點樣解嘅？嗱，其實呢個問題都好好，就係話許慎呢部書。我哋話其實佢就收咗9000幾字啦，540部啦。咁究竟係咪可以足夠解決晒所有疑難咧？嗱，好有趣嘅一樣嘢就係咧，我哋而家出土嘅古文字啦，咁有啲字當然可以喺說文度揾到嘅，但係有啲字喺說文裏邊都揾唔到嘅。咁呢個咧，亦都係代表咧一個咩咧？就係話有啲字其實佢個年代，因為許慎始終咧，佢睇嘅材料有限。佢就睇嘅材料有限，我哋正如頭先所講啦，佢裏邊咧，譬如裏邊嘅材料有壁中書啦，當中亦都有我哋話佢睇到少少嘅金文啦。咁但係我哋而家好幸福啦，我哋睇到大量嘅甲骨、大量嘅金文，甚至近年我哋非常之熱門嘅大量嘅錯簡文字。咁所以呢啲咧，其實我哋話咧，當時許慎見到嘅材料有限，所能收嘅都唔能夠盡錄
喺裏邊，即係全部都放喺裏邊咯。咁當然説文係有嘅，可以輔助我哋點出土文獻。係冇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咧就未必話唔係話説文冇用嘅，因為有好多時咧，我哋話一個字由唔同嘅部件組成嘅，或者唔同嘅偏旁組成啦。咁我哋透過揾説文嘅相類偏旁，都有時會揾到啲線索嘅。主要就係咁樣樣。好多謝晒。咁至於未答到你嘅問題嘅朋友咧，就好抱歉啦，因為時間實在有限啦嚇。咁所以我哋今次咧就再次鼓掌，多謝鄧博士。好，多謝大家。